大家好，好耐冇見。今集呢都係慣例同大家分享一下自己喺澳門遇到一啲事嘅睇法。唔知各位朋友知唔知最近澳門有啲乜嘢大嘅盛事要發生呢？冇錯，就係關於呢個格蘭披治大賽車。其實講起大賽車，大家會諗起乜嘢呢？係好熱血，定係會覺得會有好多遊客呢？但係我作為一個普通嘅市民，一個正常嘅基層，我諗到嘅就係無盡嘅塞車。無論你係搭巴士又好，你係揸車又好，甚至話你係用任何交通工具，你喺澳門生活，只要你要用到呢個交通工具，基本上都會受到呢個大賽車嘅牽連。我唔知係咪人有三衰六旺啦，又或者係我自己比較黑仔。最近揸車咧，經常都塞車嘅。除咗呢一個返工、返學又或者放工、放學嘅時間咧，連一啲比較正常嘅時間，可能中午兩三點，又或者係一啲夜晚9點10點，都會有時候出現一啲塞車嘅情況。塞車喺澳門不外乎就係兩個原因啦，一係就係有交通意外撞車啦，另外一個就係掘路。其實仲有一個嘅，就係違泊車輛。我唔知大家有冇遇過一啲車道係三行線嘅，即係本身一條直路有三部車可以並排行，但係往往咧都係得一條中間嘅線可以行。澳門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啦，除咗呢啲三行線之外咧，仲有呢一個紅綠燈啊，同埋呢個斑馬線，可以話係完美咁樣配合咗我遇到嘅各個最差嘅交通情況。第一，有紅綠燈，個人當然好焦慮啦，係咪？可能我係咁啦，係咪？我份人比較急，我一見到紅綠燈咧，我就喺度數，仲有幾耐會轉紅燈咧？根據我嘅經驗，可能30秒到1分半鐘，甚至有啲長啲嘅2分鐘到3分鐘。長啲嘅大家可以參考下一啲十字路口嘅紅綠燈啦，又或者係喺黑沙環友誼橋一落去轉去白雲花園嗰邊個紅綠燈咧，依家都好長嘅。咁個人點解會焦慮咧？就覺得喂，行幾十米有一個紅綠燈，百零米有一個紅綠燈，一指錯五盤皆落索，你一個過唔到，咁你其他都過唔到，咁你會唔會揸快咗部車咧？會唔會去做其他嘅一啲行為咧？好難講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我都係提倡大家急嘅話咧就冇揸車，揸車咧就冇急嚇。我講咧就3晚，做起身咧都幾挑戰自己嘅呢一個情商嘅。我啱啱講到呢個紅綠燈啦、斑馬線，再加埋呢一個違泊車輛，真係喺澳門本身已經係一個塞車嘅重災區。再加埋啱啱提到嘅頭先兩點，整路啦同埋撞車。整路又講一個實際嘅例子啦，大家有冇經過鴨涌河咧？就係鏡頭依家呢一度一路行咧，工人球場過去咪呢個鴨涌河嘅孫中山紀念公園。咁對面有個巴士站啦，佢突然間咧又掘路，兩條線變翻一條線。鴨涌河嗰度，大家又坐開員工巴，又或者大家又做過永利嘅員工，又或者新濠嘅員工，都知道嗰邊有個站係可以落車嘅。作為員工，當然啦會覺得方便啦，一去到個偉樂橋行到嗰度就抌低我，唔使兜嚟兜去，行都要行遠啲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揸車，你見到呢啲巴士咁樣停低，意味住你要點樣做咧？冇錯，你就係要由左邊嘅一條線切去最右邊，唔單止係你，甚至話你本身係行右線，你覺得喂，我行右線冇咩所謂，太天真啦！左邊嘅車攝過嚟你嗰度，你要唔要執停部車啊？一步就係啫，兩步咧，三步咧，10步、100步咧，係咪就會塞車？係嘛？呢度又係呢個位啦，工人球場對出面，平時咪好多的士嘅，黑的喺度排隊。每逢星期六日咧，又或者演唱會咧，呢度係塞死嘅。俾啲的士落客咧，你知唔知佢哋瘋狂到可以點啊？瘋狂到呢度有一個隧道落去啊嘛，巴士總站關閘嘅，佢喺嗰個位落客啊，犀利，真係精彩。加上工人球場停車場個門口咧都係非常之塞車嘅，咁所以大家真係喺澳門生活塞車係家常便飯。咁亦都講到最尾呢個重頭戲啦，格蘭披治大賽車，亦都有稱大家講嘅格蘭披治大塞車。我唔知係我唔好彩嘅原因啦，定係點樣？我嗰一日咧上山頂，大家都知啦，要整嗰啲鐵欄㗎嘛，我都係一個賽車嘅地方必經之路啦。上呢個山頂嗰度，嗰啲工人咧好犀利嘅，大家都知啦。山頂嗰度係單向嘅雙行線，
即係左邊上咧，右邊就會落；右邊上咧，左邊就會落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嗰度嘅車流亦都唔算少。咁佢上嘅時候咧，嗰啲工人整圍欄咧又幾特別嘅。我唔知係因為施工原因啦，定係迫不得已嘅原因咧，佢哋會壓咗半條車道去整佢個圍欄嘅。而且佢哋唔覺得危險嘅喎。咁啊，正所謂人唔要面咧就無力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唔係話啲工人唔要面，咁佢都係焗住要做嘅啫，唔關佢哋事。咁但係佢壓咗半條車道，咁啊意味住如果你係其中一方嘅車道咧，你就要避開佢啊嘛。咁避開佢，你一切中間條線，喂，你對向車就逆駛，我都幾神奇嘅喎。我覺得又冇咩意外發生，定係有好多交通意外喺嗰度發生咗，我唔知。又或者拖賴啦，好彩大家都揸車揸得比較慢，呢個係其中一點。另外一點就係友誼大馬路啦，臨上友誼橋嗰個位嗰條引橋，哇！整到咧，即係前排撞咗車嗰單嘢，有幾個年輕人喺度撞車嗰個位，嗰度咧要整觀眾席嘅，要整啲鐵欄咧，又係突晒出嚟啊！之後咧仲有啲工人揸住部電單車，我嗰一日靠左線諗住行上個引橋嗰度，哇！前面有個電單車突然間急停，我想問咩料係壞車定點咧？之後佢係一個工人。佢只不過係為咗視察下嗰啲鐵欄，之後佢後面就要坐到個人，兩個人揸住部電單車，哇！真係危險到不得了啊！如果後面得唔停咧，佢又冇咗啦。咁所以喺澳門遇到好多塞車嘅情況啦。今條影片都係同大家傾下我自己嘅睇法。當然啦，呢啲都係個人主觀嘅意見，咁我覺得咧都唔方便批評又或者係點評啲乜嘢。相反，我係中意用提問題嘅方式拋磚引玉，等各位去諗下。究竟澳門點解要搞格蘭披治大賽車咧？你話以前澳門少人 OK 冇問題，吸引遊客。咁依家澳門人多到都唔需要話真係靠個大賽車去吸引人啦，係咪？再唔係你大賽車可以搞到幾耐啫？一個星期、2個星期、3個星期，你下次搞1個月好冇？有限嘅啫嘛，大時間。咁你投入嘅精力同埋你嘅收穫成唔成正比咧？第一，你話為咗吸引旅客真係賽車就吸引到咩？你吸引到啲係咩旅客咧？咁你喺路環搞唔得嘅，你喺路環搞其他活動就吸引唔到遊客。喺氹仔搞其他活動吸引唔到遊客。你搞個紅龍大獎，搞個專龍大獎啊！你睇下金沙依家人流都多到不得了啦，係咪啊？真係要吸引遊客，真係要講錢講賭收嘅，呢啲先係賺到錢噶嘛。咁你話唔係，可能佢賺到錢咧，你唔識啫嘛。咁當我唔識啦，係咪？當佢吸引到好多遊客都好未？咁關我咩事咧？係咪我自己好短視嘅？你話今日如果係整車嘅，又或者係整乜嘢嘅，即係同呢個賽車相關行業受惠冇問題。咁但係我唔係啊嘛，我亦都相信大部分嘅市民都唔係。咁喺咁樣嘅情況之下，我有啲咩受惠咧？亦都有朋友會話：唔係喎，你收現金分享嘅喎，咁真係現金分享係靠賽車賺翻嚟嘅咩？唔係靠賭場賺翻嚟，唔係靠莊荷派賺翻嚟。唔係靠其他一啲相關配套、酒店行業嘅付出，各個行業嘅付出賺翻嚟，真係全部靠賽車，我又唔係。